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我哋嘅 channel，我哋係香港中文大學統計系。今日咧，我就想同大家咧探討下咧 R 入面咧，我哋係點樣可以咧利用一啲嘅基礎數學同埋一啲算術函數啦，包括係三角函數啊、指數函數啊、對數函數等等嘅。我哋就想大家咧係睇完條片之後咧，就會識得咧點樣喺 R 入面咧執行咧呢啲唔同類型嘅數學運算嘅。所以咧我哋今日嘅內容咧都會比較簡單易理解嘅。好，事不宜遲啦。首先呢，我哋就會有個簡介。咁我哋咧就可以回顧一下之前嘅影片學到嘅內容啦。咁我哋之前咧都已經學過咧點樣安裝 R 啦，同埋佢嘅基本語法嘅。咁而家咧我哋咧就係要第一個時間咧就係要將佢實踐啦，呢啲知識要實踐一下。我哋咧就會咧係理解下咧究竟 R 咧點樣可以咧就係實踐翻我之前同大家分享咧 R 咧係一個好強大嘅計算工具。咁樣咧就係睇下究竟咧點樣可以咧做到唔同嘅數學運算嘅。好，咁我哋咧就會先從最基本嘅四則運算開始嘅。好，咁喺 R 入面咧，我哋咧就固然之咧可以做翻咧我哋最熟悉嘅四則基礎運算啦。我哋最緊要咧就係留意翻個符號嘅。加數固然之係加號啦，減號就係減數噶啦。但係咧乘數咧就記得咧，我哋係用呢個升號嘅，千祈咧唔好打錯咗其他符號，譬如 x 去代替乘號啦，又或者係用一個點作為乘數唔得嘅，或者就咁咧係括號。上次同大家講過咧，就咁7括號6咧係唔可以咧取代7乘以6嘅，係啦。到除數咯，除數咧我哋咧如果就記得係要打翻個斜先，作為咧呢個斜號咧就作為除號嘅。我哋係唔可以咧打一個除號落去嘅，咁所以咧就留意翻咧四則咧就會係咁樣打啦。而當然咧我哋嘅 R 咧作為一個比較高智能嘅語法咧，係會識得處理翻咧先乘除後加減嘅四則運算規則嘅。係啦，呢度都可以同大家用 R 試一試下嘅。好，我哋簡單試一試啦。加數係啦，2+3等於5。然之後，譬如我想做負數嘅減數，係啦，-2減-4咧就會得出係正2嘅。譬如我想做乘數咯，2乘以-8，冇錯就係-16啦。但係記得咧，如果係譬如你係2再咁樣咧就唔得嘅，又或者你係咁樣咧都係唔得嘅。到除數啦，譬如我想做翻個係小數除法啦，譬如係16除以3，咁咧佢就會係出到一個6位小數嘅答案俾大家啦。好，咁跟住我哋又翻到嚟咯，跟住落嚟咧，我哋咧就會係我哋就會同大家咧探討咧就係呢一個 exponential 同埋 root 嘅運算，即係咧係呢個指數同埋平方根嘅運算嘅。好，咁喺 R 入面咧，我哋如果想做呢個指數嘅運算，我哋咧就有兩種方法嘅。第一個咧就係打嘅呢一個箭嘴符號，而第二個方法咧就係咧係用翻佢嘅理念咧，其實就係連續嘅乘數咧，所以咧就會係兩個星星去代表咧係個指數嘅。兩種方法都冇問題嘅。至於咧係 square root 嘅話咧，即係平方根咧，我哋就會用翻咧 R 咧內置嘅呢個 function 一個嘅函數咧，就係 sqrt 啦。我哋又可以去 R 試一試下啦。好，譬如我想知道2嘅5次方係幾多，咁我就打2箭嘴5，冇問題啦。譬如我就想知2嘅10次方，咁我哋除咗用箭嘴之外咧，都可以用兩個星星嘅，咁就冇問題啦。
咁啊，仲有呢個平方根啦。咁啊，譬如係平方根，我想知道係平方根2大約係幾多嘅？咁就喺度已經計到晒啦。跟住落嚟咧，我哋就會翻去我哋嘅呢個 slides 係啦嘅簡報嘅入面啦。好，咁我哋下個部分咧就會係同大家咧做翻一啲 rounding 嘅 functions，咁啊即係四捨五入同埋佢其他相關嘅函數啦。好，第一個咧就係大家最熟悉嘅四捨五入，而佢嘅語法咧就會係喺括號入面咧先打咗你想做四捨五入嘅數字，然之後咧如果你唔講咧，佢就會係當你係取自整數嘅。如果你想講翻咧，佢係去到邊個位值嘅話咧，即係幾多個小數位咧，咁我哋咧就可以打翻咧係佢幾多個小數位喺後面嘅。咁啊，跟住下面呢三種咯。下面呢三種咧，分別咧就係 ceiling 上寫入 floor 下寫入 truncation， 咁啊即係截斷。咁啊係啦，固然之咁啊上寫入下寫入就大家好清楚啦。至於 truncation 截斷咧，就即係咧係對住個零嗰度咧，就將所有包含小數嘅數字咧，就將佢嘅小數部分咧就切斷嘅。咁跟住落嚟咧，我哋可以將呢一段嘅代碼呢段曲咧，我哋擺去 R 嗰邊試下。咁不過咧，大家會留意翻啦，我哋將佢複製嘅時候咧，因為佢會將幾行合埋一齊嘅，咁所以我哋咧可以係用分號去分隔翻啦，又或者係打翻開幾行嘅。咁啊呢一個上堂都有同大家做過噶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去 R 嘅嗰一邊啦。咁啊，我先將佢貼上咗先啦。哎呀，咁啊唔得嘅，咁我哋中間就加翻啲分號俾佢哋啦。咁啊呢度首先我俾個分號佢啦。咁啊，再到呢度俾多個分號，跟住呢度都俾一個分號佢，咁啊，最後呢度補多個分號。好，咁我解釋下呢一段嘅 code 呢段代碼做咗啲乜嘢先。咁啊，其實咧，我哋就係呢度咧，將三個唔同嘅數字，將佢合成一個vector 向量。咁啊，呢一個嘅概念咧，我哋會喺下堂嘅影片咧，同大家更加詳細解釋嘅。咁現階段嚟講咧，大家可以咧理解為咧，將三個數字一次過做翻同一個嘅處理嘅。咁第一個啦，呢一個咧就會係將佢咧取自兩位小數嘅。咁我哋就將呢一個複製佢，再貼上翻，再撳 Enter 咧，就知道冇錯啦。呢三個數字咧做完兩位小數嘅四捨五入之後咧，就會係呢三個答案啦。咁然之後咧就會係上寫入啦，同埋下寫入嘅。我哋又不妨睇一睇。好啦，咁呢個咧，因為我哋冇講幾多個位值啦，咁所以咧佢就會係預設我哋咧係上寫入至到最近嘅整數嘅。咁啊，去到呢度啦，345，因為呢個咧就係2.1234咧，直接上寫入咧就會係出3噶啦。咁啊，同樣道理，我哋咧就會係將呢個嘅下寫入嘅結果咧，就再複製再貼上，就見到啦。就係將全部嘅小數部分咧就切斷佢。咁點解我哋要再多一樣嘢叫 truncation 咧？因為我哋仲要考慮埋負數嘅。咁當然啦，我哋呢一個嘅結果咧應該係冇分別嘅，同下寫入。我哋可以試下咧用負數去試一試嘅。譬如我係-1.45咁樣嘅，咁你會發現咧，哦係喎，咁佢直接係切斷咗後面個小數部分。咁譬如我呢邊咧再係1.95咁樣啦。佢一樣係咁樣切斷嘅，就唔係咧係，因為如果我哋用翻下寫入嘅概念咧，係應該要揀翻個細啲嘅數字噶嘛。咁細啲嘅數字嘅話咧，咁呢兩個數咧，如果係下寫入咧，就應該去咗做負2嘅。咁而我哋嘅 truncation 截斷咧，就直接咧係去除我哋唔想要嘅小數部分。咁所以咧，佢同下寫入咧最大分別咧就係對於負數嘅處理咧。好，咁跟住落嚟咧，我哋再翻去我哋嘅 slides。好，咁跟住落嚟咧，就想同大家講下咧，非常之熟悉嘅三角函數 trigonometric functions 係點樣處理。係啦，咁啊，其實咧，我哋 R 咧都一樣有大家最熟悉嘅正弦、餘弦同埋正切啦 ，sin、cosine、tangent。咁啊，其實相應嘅反函數啊，即係arcsine、arccosine、arctangent 啦，同埋其餘嘅大家會學識更加多嘅三角函數，譬如 secant
cosecant、cotangent 咧，呢啲都有嘅。咁呢度我哋就揀咗最簡單嘅做例子先。咁啊，如果係呢度咧，大家留意翻 R 咧，我哋係預設咧係用弧度作為單位嘅，即係 radian 就唔係角度嘅。咁啊如果係DSE 冇讀過 M2 或者未讀到大學數學嘅同學咧，就可以咧去翻學翻咧乜嘢叫做 radian measure 弧度嘅。咁啊，我哋呢度咧就會做個示範啦。譬如我想揾呢一個sin、cosine、tangent 呢三個 ratio 嘅30度嘅結果係幾多嘅話咧，記得咧我哋要將佢咧轉換翻做翻一個 radian 弧度先至可以去計嘅。咁我哋咧就可以咧又再將呢個擺去 R 嗰度再計算一下啦。好，咁而家我就去咗 R 嗰邊啦。咁啊，同樣道理我擺咗落呢度，係因為未打分號嘅，我就補翻啲分號落去啦。咁我哋就好呢度一個分號，呢度咧就會有第二個分號，呢度有第三個分號。咁咪再有分號，咁就呢度係好啦。應該係有少少嘅錯誤嘅，咁我哋咧就先逐行逐行處理啦。咁啊呢度咧 angle degrees 即係將角度咧就變翻做弧度，咁我哋就可以望一望呢個啦。咁然之後我哋就直接可以做翻係呢個 sin 正義，咁我就知道咧 sin 30度咧就正正式式咧係0.5啦。咁啊我哋同樣道理再計一計咧佢嘅 cosine 餘弦。咁啊，呢個 cosine 餘弦咧即係30度咧，大家應該知道結果咧係呢個平方根3再除以2嘅，就會係呢一個數字。咁不如我哋再溫一溫書啊，平方根3再除以2係唔係等於呢個數字咧？冇錯啦，係完全一樣嘅。好，跟住再到 tangent 正切350度啦。咁我哋又再試一試啊 ，tangent。好啦，咁啊，大家咧就應該知道咧呢一個嘅 tangent 30度咧係等於翻咧1除以平方根3嘅。我哋又試一試啦，1除以平方根3，冇錯啦。咁我哋就得出咧我哋想要嘅結果啦。好，咁我哋咧跟住落嚟咧就會去到係最後嘅部分啦，就會係呢一個嘅指數函數同埋對數函數，即係 exponential and logarithmic functions 嘅。咁啊呢度咧就係只要大家咧有學過微積分嘅話，即係 DSE M1、M2 程度嘅話咧，就已經知道咧呢個常數 e 嘅 x 次方就係我哋預設嘅指數函數。咁所以咧，如果我哋唔想咧咁麻煩要打 e 再箭嘴作為嗰個指數表達方式咧，我哋咧係 R 已經內設咗嘅呢一個 exp exponential function 指數函數咧，俾大家直接使用嘅。咁啊，而我哋喺中4開始學嘅 log 對數咧，我哋咧其實一樣咧都可以涵蓋晒咧，係呢個自然對數，即係以呢個歐拉常數 e 作為底嘅自然常數，又或者係我哋當初學嘅以10作為基底嘅對數，即係呢個常用呢個通用嘅對數咧，咁啊兩款都冇問題嘅。咁啊仲有我哋咧都可以咧係自己設翻咧佢個底係幾多嘅，咁只需要咧我哋喺運行個數字我哋想揾嗰個對數嘅數字打完之後咧就打翻逗號。咁啊，呢度 base 等於咧，呢個係純粹咧方便大家去再更加進一步了解。如果你想偷懶嘅話咧，呢一個 base 等於咧係可以偷懶直接打2落去嘅。咁咧就會3種嘅對數咧，其實我哋都可以揾得到嘅。咁我哋咧再最後咧去 R 示範一下啦。好，咁啊，譬如我想知道 E 嘅1次方係幾多？咁即係想知道 E 係幾多啦。咁我就會打 EXP1，冇錯，呢個就係大家熟悉嘅 E 啦。咁譬如我想知 log 譬如係 log 0.000001，咁啊呢個點解會唔啱呢？因為我哋個基底個底數咧係 E 嚟噶嘛。我哋不如打翻 log 10，咁啊就會係0.0001。
冇錯啦，就係負四啦，因為個小數點咧係褪後咗4個位嘅。咁譬如我想打翻係，想知道譬如 log 五咁樣，咁記得咯喎，呢個咧就係講緊咧 e 歐拉常數 e 嘅幾多次方咧會出翻五，所以就係呢一個啦。咁最後我哋試埋咧呢一個自己自定義底數個基數嘅對數啦，就係自己有個 base 嘅 log 啦。咁譬如我想知道係27。跟住個底係3嘅，冇錯啦，就係咁樣啦。咁所以就非常之簡單，大家應該好容易上手嘅。好，咁跟住落嚟呢，我哋就會有個總結啦。好，咁啊，今日呢，我哋就同大家呢就分享咗啦 R 入面嘅基本嘅數學函數同埋一啲算術函數嘅。咁啊，包括有三角函數啊、指數函數啊、對數函數等等啦。咁啊，我哋呢就記住呢，要可以用得好呢啲 function 呢啲函數呢，最緊要呢就係多多練習嘅。咁所以呢，我就鼓勵大家呢係跟住我哋條片呢親身去實踐一下嘅。咁啊，我哋條片呢今日就去到呢度為止啦。咁下堂呢，我哋就會同大家講一講呢乜嘢係叫做 combined value，呢個組合數值啦，同埋 vectors，對呢個誒向量嘅概念嘅。咁啊，希望大家多多支持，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